我要食包心刺肚。計我話奶茶西多治飽肚。我要住洋樓養番狗。計我話屋企細細都足夠。我要高薪厚職有出息。其實種菜耕田仲有益。一樣嘅生活，不一樣嘅生活態度。新青年互助委員會，生活再造，將生活分解，將城市再造。好啦，咁啊，逢星期六晚上8至9嘅新青年互助委員會開始啦。我阿娟，我係 Jacob。喂 Jacob，一把咁頹嘅聲嘅。喂，我係 Jacob 啊。係啊，因為頹嘅原因會唔會就係你作為突破嘅實習生啦，咁嚟到做嘅唔單止係電台工作㗎，好多嘢你都要幫手做嘅。係啊，除咗買奶茶啊嗰啲之外，你乜都要做噶嘛。嗰啲冇機會俾你做喎。因為喺樓下沖咗啦已經。你諗住買外賣呢啲做電台工作嗰啲 PA 有陣時會做嗰啲嘢，你以為有得做咩？梗係唔會啦，係要做第二啲嘅。咁啊，每一個嚟突破嗰度做實習，我嗰個部門啦，媒體部門嘅實習生咧，要做啲咩咧？咁啊，要去幫我哋嘅天台菜園淋水啦，要去施肥啦，要去堆肥啦。咁你仲咁大隻咧，就要上去後山嗰度鏟啲泥落嚟俾我哋種嘢啦。係非常之有趣啊！即係喺話就話喺電台工作，即係一個電台工作啦。咁但係就要做呢啲咁嘅嘢啦。好新鮮係咪？好新穎啊！好新鮮，仲要喺天台添啊！係啊，你估個個做電台工作有機會種嘢啊？接觸啲農地啊？唔係就係咯。喂，咁但係其實呢啲因為都要去掂好多泥啊，可能又要去即係有好我要用廚餘嚟到堆肥噶嘛。咁其實都烏哩馬擦下噶。你對於呢啲農務工作有咩感覺咧？即係如果要我同啲各個 boss 講咧，咁我其實好中意噶，我好中意啲綠色嘅植物啦，我中意啲泥土啦，好自然嘅。但係咧，如果要我真心咁講咧，其實我對佢哋係冇感覺，即係好似啲植物同我嘅，即係我對啲植物冇感覺，就好似啲植物對我都係冇感覺咁樣嘅。即係其實你對於農務就唔中意種嘢啦，係咪？可以咁講，可唔可以用唔中意咧？其實可以嘅。你真係大膽啊！喺上司面前講你唔中意做呢啲咁嘅工作，但係我會做咯，我指派你噶嘛。喂，咁我諗我哋咧其實我都有一齊幫手淋下水啦，不過多數都係 Jacob 做多嘅，係啦。咁我哋兩個都係叫做可能part time 兼職咁樣做下啲農務咧。對於農務工作嘅印象都係咁啦。咁如果真係全職去做農夫啊，做農務工作，大家又點睇咧？我知道咧，香港咧而家仲有農莊啦，仲有人做緊農夫呢樣工作啦。我就冇乜興趣從事呢個農夫嘅行業嘅。我唔想做農夫，因為我而家仲好後生。農夫呢個前途已經真係冇乜啦，同埋農夫呢樣嘢喺香港已經非常式微啦。咁農夫嘅工作咧係好辛苦噶嘛，咁而且唔係一分耕耘就一分收穫，付出嘅勞力就相對比較大。做農夫要犧牲一啲好現代化、好舒服嘅生活先啦，佢要犧牲自己睡眠時間呢啲咁樣啦，同埋可能收入好唔穩定。賣嘅菜已經都個價格都唔會夠出邊普通街市啊，或者人哋來貨嗰啲平啦。而家香港農業市場面對嗰個問題都好大，政府咁經常需要收地啦，都好少空間或者係佢可以發展農業咁樣。哇，似乎一班街坊對於做農夫咧嗰個印象係唔係幾良好啊？即係覺得冇前途啦，冇錢賺啦，仲要係啲老人家先至，即係覺得係好似齊心啊，上咗年紀嗰啲人先至做嘅一個行業嚟嘅。咁但係咧，即係做農夫係咪真係呢個嘅形象咧都唔一定嘅。咁我哋今晚咧就有位嘉賓咧，好後生仔嚟嘅，佢係做一個佢係一位嘅本地農夫啦，就喺鄉土學社裏面做農夫家手。係各位聽眾大家好啊！聽完頭先一班街坊咁樣對於農夫嘅職業咧呢個嘅講法，心裏面有冇少少酸啊？即刻笑咗。我做緊嗰啲係好厭惡性嘅工作，好多人唔中意啫。係啊，大家咁唔中意我呢個職業咁樣。甚至我身邊嘅主持都唔係好中意啊。你係啊 ，Jacob 其實唔係好中意㗎。Jacob 唔中意種嘢㗎嘛，啱啱佢自己講。係咯，自己唔中意。但係我好中意農夫㗎。
係啦。我係唔中意種嘢，但係我中意農夫㗎。哦 OK 喎，OK，嗱究竟係唱歌定係種嘢嗰啲？OK，係啦，喂，咁阿手不如問下啦，咁你就喺鄉土學社嗰度做農夫啦，咁其實鄉土學社係咩嚟嘅咧？反而想知喎。係咯，都可以簡介少少，即係鄉土學社嗰個緣起啦。其實佢係一個即係壽命都暫時係好短嘅一個組織嚟嘅。好年輕嘅一個組織嚟嘅，係好短，未胎死腹中。咁佢其實喺上年嘅7月12年嘅7月嗰度成立嘅。咁其實我哋嗰度主要嘅骨幹成員都係一啲喺馬寶堡社區農場學園耕種嘅同學啦。咁其實佢裏面呢，咁啊有一位嘅老師，咁係教歷史科嘅。咁佢自己喺粉嶺都生活啦，同埋教咗書好多年啦。咁其實佢自己就見到喺而家呢個嘅教育制度裏面呢，其實學生冇乜機會去接觸到即係泥土啊，即係冇乜機會向土地去學習一啲好實用嘅耕種技巧，或者其實學習裏面一啲鄉土嘅文化啦。咁所以佢就好想去搞一個嘅地方，咁去俾學生去學習一啲即係鄉土嘅教育咯。係咁，其實即係咩咧？鄉土教育係咪攞啲泥咁樣抹上塊面度？咁我就揾啲泥咧去教育一下 Jacob 咁樣，係咪你即係呢樣嘢咧？係咯，咪係咁簡單就好啦。但係其實都有啲相關嘅，即係譬如講一個好具體嘅例子，即係我哋一啲鄉友啦，即係我哋嘅會員做緊嘅嘢就係，其實有啲會員咧，即係佢哋都有即係百般嘅技能嘅。咁其實鄉土教育就係講緊點樣用翻一啲即係土地已經有嘅資源，用一啲即係最少破壞嘅方法咧，去即係去完成我哋一啲生活嘅所需啦。咁譬如我哋有個鄉友，佢自己就會用咗啲即係天然嘅物料，即係一啲椰子啊。咁唔知佢點樣撈埋一齊咧？咁佢就搞咗啲椰子油出嚟嘅。咁而嗰啲嘅椰子油咧，就係唔同一般市面上面嘅化妝品啦，可能用好多石油嘅。咁其實我哋嗰個嘅理念咧，都係即係紮根於喺一個即係對自然即係叫保護啊。或者其實我哋都係紮根喺個耕種裏面啦。係因為我諗頭先你講椰子油嗰樣嘢咧，因為如果你可能平時我啲女仔咧，冬天爆擦乾燥嘅時候咧，都會攞好多嗰啲護膚品啊嚟搽咁啊，其實都係要去轉探啲石油翻嚟咁。但係如果好天然嘅用石椰子油呢啲咁樣嘅一啲產品嚟到護膚咧，又可以有護膚好似講到賣廣告咁，但係即係咁樣啦。但係即係對天然係一件好事嚟嘅。咁即係鄉土學社就係全部都係做呢樣嘢。其實唔係嘅，咁你話即係最核心嘅工作，即係或者我哋最根本做緊嘅嘢就係耕種啦。咁啊即係我做緊好厭惡嗰樣嘢啦。唔好咁講啦，做嗰行厭嗰行。今日呢個係筍工今日呢個主題係筍工。我賣下廣告先。咁其實我哋個耕種真係好有意義嘅，因為其實我哋就同緊好多學校啦，咁去即係合作啦。咁啊希望其實俾學生去透過一啲學習耕種咧，咁例如點樣可以學習一啲回收啲社區嘅廚餘啊，去做堆肥啊，咁同埋學下點樣去秧苗啊、鋤田啊，咁又識耕種嘅技巧，咁佢即係知道成個即係一個可持續嘅生活係可以點樣去進行啦。係呢樣都有意義啊，因為而家可能好多嘅後生仔女細細個嗰啲咧，會覺得啲嘢食係喺超級市場度變出嚟噶嘛。係啊，其實點樣種出嚟嘅咧係唔知嘅，即係可能帶翻佢落塊田就知道，原來士多啤梨係由種子種出嚟㗎咁樣咯。其實都唔好笑啲學生嗰陣時，我覺得即係其實我哋啲農夫，即係講緊半年前未做農夫之前咧，你有棵粟米原本係點樣啊？或者可能其實佢好多農作物佢最原本嘅狀態係點咧？咁其實係好多人都唔知嘅。咁但係呢個就即係我哋成個教育個問題啊嘛，就係我哋根本冇乜機會去接觸到一啲農作物，即係一啲我哋最根本食緊嘅嘢，其實我哋冇乜機會去接觸到咯。係，其實都有意義㗎。你教班即係係咯，即係俾啲後生仔女知道原來一塊地咧係可以種到啲嘢出嚟嘅咁樣，係嘛？都係一件好有意義嘅事啦。係啊，喂，咁仲有冇其他咧？其實都有嘅，咁其實我哋因為我哋個地方就喺上水嘅一啲鄉村嘅地方啦，咁但係就都唔係話好山卡拉嘅，咁我哋嚟一個石湖墟，即係上水個市區，咁大概就15分鐘路程啦。咁其實我哋都講緊我哋呢一種嘅農業模式係一種社區農業嘅生產模式嚟嘅，咁係好講即係我哋同社區嗰個關係啊。咁變咗我哋都會希望做一啲工作係同個社區個結連呢，咁啊比較密切啲嘅。咁一個例子就係我哋會喺個石湖墟度搞一啲即係口述歷史嘅工作啦，咁啊即係帶啲街坊啊或者公眾啊去咧行一行嗰個嘅區啦，咁啊俾佢哋認識翻，喂，原來我哋呢個上水嘅墟市或者上水嘅地方講緊10零20年前係有幾百噸嘅蔬菜會生產緊嘅，好多婆仔會拎去呢啲菜去墟市度賣嘅。咁其實而家個面貌咧，即係以前係賣菜啦，今日就走益力多同奶粉咯。即係佢就係走好多嘅一啲飲品啊，乜都要啊，奶粉啊，知唔知咩都去做啦。咁啊頭先真係透過阿手話俾我哋聽咧，原來一塊
塊嘅土地咧，唔好覺得佢好似唔出聲靜英英，但其實佢根本就係我哋一個老師教識我哋咧點樣去認識我哋嗰個社區啊。一樣嘅生活，不一樣嘅生活態度。新青年互助委員會，生活再造，將生活分解，將城市再造。好啦，咁啊，繼續咧係新生青年互助委員會啊，繼續咧有我哋嘅嘉賓阿手啦，就係本地農夫係啦，咁就係講佢嘅行業呢份工到底係一回咩事咁樣啦。咁頭先阿手咧就交代咗咧，你係大概半年前就做農夫咁樣啦。咁喂，其實農夫呢個行業咧，我反而想問下點入行啊？即係例如可能你想做寫字樓工、做文員嘅話，你都可以有嗰啲咩求職廣告啊，你都可以寫封求職信去啊嘛，係咪？咁例如可能 Jacob 你想轉工啦，你引咎啊，唔係喎，其實你我 enjoy 㗎，係咯。例如你想轉行，你都會即係想轉工嘅時候，你都會睇下啲招聘廣告，咁我就會知道啊人哋入行嘅要求係咩啦。咁但係農夫入行，你點入行嘅咧？其實同埋啲 CV 係點寫嘅咧？即係我冇種嘢經驗嘅話，刻苦耐勞咯，刻苦耐勞，見石咯，send 啲3圍尺寸咁嘛，俾佢睇下咯。係啦，喂，咁其實就我不過講一個題嘅話，就1年前度咧，我上個勞工處嗰度咧，咁去揾嘅喎，咁啊，其實佢哋都有農夫招聘噶，真係㗎？有㗎，即係有啲廣告咁佢連咗出嚟咧，咁啊就話俾你聽，我哋請農夫嘅，咁但係即係我自己咧就唔係透過勞工處咁啊幫我揾咗入行啦，咁而係即係喺馬寶寶嗰度即係學完耕種，咁然後有一啲即係機緣巧合啦，咁啊認識咗鄉土學社啊，咁認識咗個老師啊，咁同埋即係佢哋都咁啱需要一個全職嘅農夫，咁去即係睇住嗰個嘅農場，咁變咗就喺啱啱即係半年前咧，即係9月左右咧，咁啊就做咗即係全職農夫啦。咁即係其實成個嘅過程咧，咁係都係好順理成章咁樣嘅。咁但係講緊喺即係講緊1年之前咧，咁喺參加耕種班之前，咁我由細到大其實都係冇種過任何嘢嘅，即係零種植經驗啦。咁種綠豆都會死嗰啲人嚟，仙人掌都會死嘅，仲係啊！即係其實係好唔識種嘢㗎，對於種植係冇乜概念嘅。係，我記得我舊年好似都係咪年11月左右咧，都去鄉土學社嗰度幫手一齊去搬泥啊！係啦，即係去學下點樣種薯仔，但係最後尾喺未種薯仔個階段，即係搬完泥，即係搬泥呢個部分已經令我卻步咗啦嚇。OK， 已經唔敢再繼續向農夫呢個方向邁進咁樣。但係阿手好鼓勵我啦，原來係之前種綠豆都會死嘅人，而家都可以做農夫嘅咁樣。咁但係其實做農夫呢個行業係辛苦噶嘛，因為我自己我唔敢講我自己做農夫啦，即係去幫手劃下泥我都已經想死嘅時候咧，你仲要做全職農夫喎，由舊年9月開始咁樣即係做啦。你話做咗半年啦，係啊，係點解你要做？所以我揀秋天入行咯。你搬嚟嗰陣時喺夏天啊嘛。係咯，真正嘅挑戰係今個暑假係咪咧？係啊，不過就都係真係辛苦嘅，但係即係其實講緊點解自己入行都同之前份工好有關係啦。因為我之前嗰份工就係一間扶貧機構嗰度去做一啲青少年教育工作嘅，咁變咗有機會去好多唔同嘅教會啊或者學校咧去分享一啲即係同貧窮有關嘅議題啦。咁好多時會講話即係一啲大企業點樣去剝削緊一啲嘅農民啊，令到佢哋即係譬如印度好多農民去自殺啊，或者講緊喺本地哇好多嘅地產商令到我哋生活冇咗好多可能咁樣，咁又會講好多即係 fair trade 嘅一啲嘅作用，點樣幫到一啲好遠嘅農民啦。咁但係即係嗰份工做咗4年咧，慢慢同啲學生分享得多咗咧，都會即係有種好無力嘅感覺嘅，即係嗰種無力感覺係，講緊譬如用 fair trade 去做一個扶貧嘅方法嘅時候咧，咁但係呢樣嘢未必係個個有咁嘅消費力去支付到嘅。係啊，公平貿易啲嘢咧特別貴嘅。係咯，不過呢個又可以討論啦，即係係咪特別貴？咁但係其實對於即係學生或者即係青少年或者其實好多街坊嚟講咧，咁其實嗰個係一樣好遠嘅方法嚟噶嘛，扶貧。咁變咗我都會諗，其實我想即係扶貧得落地啲嘅時候，或者好想即係呢個社會發展得好啲嘅時候咧，咁自己可以有個咩嘅角色咧，或者一般人可以點樣去參與咧？咁啱去到即係嗰啲嘅樽頸位嘅時候咧，人生交叉點啦。咁就接觸到即係馬寶寶社區農場，咁佢哋就會講好多即係一啲永續生活嘅概念啊，咁同埋即係講緊即係一種嘅耕種嘅生活點樣可以令到
到人哋可以去自給自足啊，或者去點樣去生活得健康啲啦。咁同埋對個社會土地負責任啲啦。咁即係呢啲嘅諗法都好幫到我，即係俾到我原因點解我會想成為農夫咯。因為其實都好即係自己去思考耕種同埋脫貧個關係嘅時候咧，都會諗哇，其實因為過往有機會帶一啲嘅即係教會嘅弟兄姊妹啦，咁去到即係泰北嘅一啲嘅村落去參觀，咁我發現嗰啲村民咧，佢原本種緊好多嘢，其實佢哋唔需要拎出去賣噶，咁但係咧就受兩樣嘢影響啦，一樣就係城市嗰種嘅物質生活啊，好多電視啊，好多即係PS3 啊或者手提啊，令到佢哋會覺得好吸引啦。即係城市哇好正啦，定好開心啦。係啦，冇錯。咁另一種原因就係嗰種大企業嗰種入侵咧，就係話哇不如你哋農民，你哋如果想有種嘅生活，不如揾多啲錢啦，揾多啲錢咧，就不如幫我去種一啲俾牲畜食用嘅粟米啦。係。咁變咗咧，慢慢嗰啲嘅農民咧就唔要自己原本種緊嘅嘢啦。咁慢慢咧，佢哋就改種晒咧，種嗰啲粟米啦。咁因為揾到錢啊嘛，更揾錢啊嘛。係啦。咁接住落嚟嗰個結局咧，就好多時係一啲樂施會成日會講嘅嘢啦。就係佢哋賣廣告。即係總言之就係可能係話如果係天氣唔好嘅時候咧，全部啲粟米即係叫做失收嘅時候咧，咁就揾唔到食啦。係啦，就算係豐收嘅話咧，可能附近唔係得一個農戶係去種粟米噶嘛，可能係幾條村一齊種粟米，一齊豐收，咁大家啲粟米咧就好貴，咪即係一齊都係賣得太多供應，咁啊自然嗰個嘅價錢又會平咗啦。咁於是乎所有咁多嘅原因加埋，就覺得既然係咁，我就睇下會唔會即係繼續做農夫呢一樣嘢，係咪？好似講到不能夠係欲罷不能咁樣嘅，但係咧我呢個時候咧都真係要去個小環節，又等下手去唞唞氣先。好啊。一聽到火山菜丘呢個名，係咪唔知係乜呢？喺火山附近種菜，係菜嘅品種，通通都唔係。其實佢係一種種菜嘅方式。火山菜丘就係將塊田劃成一塊塊細嘅菜田，然後喺每塊菜田嘅中間有一個類似火山窿嘅洞口，喺裏面放一啲有機物，例如樹葉、米糠或者廚餘。咁個火山口就形成咗一個有機槽，入邊養咗好多微生物，佢哋會產生大量植物所需要嘅營養，為洞口附近嘅菜提供足夠嘅養分。只要不斷咁加啲有機物落去個火山口，就可以維持到有機槽嘅運作，令到種出嚟嘅菜都變得肥肥白白。雖然我唔知道咁樣種出嚟嘅菜會唔會特別好味，不過由自己一手一腳種出嚟，相信農夫食菜嗰陣，個心一定都會特別甜啊！係啦，阿手咧就透過自己去學做農夫啦。其實某程度都好想話到俾可能日後你繼續去即係學得更加勁啦。因為做咗農夫半年啫，你應該做翻10幾20年農夫之後咧，掌握晒農夫做農業嘅技巧之後咧，就去教一啲其他嘅村民，點樣透過去耕種能夠自力更生啦，即係唔使話要去種啲咩好賺好多利潤嘅一啲嘅農作物先至賺錢嘅，可能真係自給自足夠食咪得咯。咁可能某程度可能技術上面又好，或者可能喺啲嘅價值觀上面咧，都去改變緊一啲可能落後地區嘅一啲嘅朋友點樣去看待農業呢個諗法啦。咁但係我覺得首先咧，應該要改變咗我哋對於農業嘅一啲嘅諗法先嘅，即係尤其追及呢個咁嘅問題少年咧，佢對於農業應該有好多誤解嘅。係啊，即係咧，我諗好多聽眾都想知嘅，即係農夫咧，好多人都唔想做啦，咁街坊都有咁講。咁其實咧，農夫係咪一啲讀書唔多啊？即係細個就即係有大隻黑黑實實嗰啲就去做啦。咁佢哋即係佢哋嗰啲做農夫嘅知識水平係咪比較唔係咁好嘅咧？嗱，阿手你請原諒我哋嘅實習生問埋啲咁冇禮貌嘅問題嘅係。唔係，其實好多人都會問嘅，即係或者其實我父母都會問，喂，點解你讀咁多書，即係有大學學歷都走去即係做農夫咧？咁但係其實做農夫或者而家好多主要嘅農夫，佢哋係冇張削咯，即係佢哋係冇一張大學嘅沙紙，但係就唔代表佢哋知識水平低咯。係。咁但係你話即係我識嘅一啲新入行嘅農夫，都有啲係有削，
同埋亦都知識水平好高咯。即係講緊有啲馬寶寶隊啲農夫係讀比較文學嘅，有啲就係有碩士嘅。咁勁嘅。哇！你唔好睇小人啊 Jacob。係啊，即係有咁高學歷嘅咯。係。咁啊，即係但係你話農夫咁，其實佢個知識就只係可能唔係一啲我哋日常接觸到嘅文職嘢咯。即係可能佢哋唔識用 Facebook 去動員或者去組織啲人啊，或者但係其實佢哋對於嗰種農作物嗰種生長嘅特性啊，咁同埋即係可能對於田裏面有邊啲野草食得啊，唔食得啊，咁其實佢哋係好掌握㗎。咁同埋最緊要就係佢哋去處理，知道點樣處理一啲即係收割咗嘅食物啊。咁譬如可能以前咁我唔知道原來蘿蔔即係一啲失收嘅蘿蔔，可能就咁抌去處理就算㗎啦。咁但係其實一啲生得冇咁靚咧嘅蘿蔔，其實可以拎嚟做蘿蔔乾㗎。咁其實農民就會掌握晒嗰啲咁嘅知識咯。係，同你所以咧，阿 Jacob 咧，千祈就唔好以為農夫呢個行業咧，真係嗰啲讀書唔成啊，嗰啲冇出息嘅人先會做嘅一個行業。其實真係乜都識先至可以做農夫啊。